咁呢度係利奧波德咖啡館，咁係慢慢一間餐廳。咁點解咁出名呢？係因為08年嘅11月27號咧，呢間咖啡館咧遇到襲擊啊！咁牆上面咧有啲子彈窿仍然留喺度，咁所以就咁出名。咁我就喺度嗌咗個餐啦，咁就一杯香料印度奶茶啦，加個芝士奄列。咁呢一度咧會見到咧，佢出邊係賣好多嘅甜品，咁好多外國人都會買，咁但係太早咯，咁就唔買。咁但係咧好似好吸引咁，但係我相信好甜。咁而家時間尚早，11點幾，12點。呢一度咧，佢出邊咧就寫住係 Police Headquarters，咁應該係一啲嘅政府警察總部喺裏面啦。咁佢係封住咗嘅，係唔入得去。咁但係外圍咧就可以望下裏面嘅。咁呢度係威爾斯王子博物館啦，佢係孟買最大啊、收藏最豐富嘅博物館嚟嘅。咁當年點解會做嘅呢？就係為咗慶祝威爾斯王子喺1905年呢第一次拜訪印度而建嘅博物館啦。咁喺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呢，就改成呢個軍醫院。咁跟住其實拖到1923年呢先至開幕嘅。咁嗰陣時其實威爾斯王子咧已經係英國國王叫喬治五世咯，係啦。咁之後喺96年度啦，咁印度咧話要去英國化、去殖民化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將嗰個名咧就唔叫做威爾斯王子博物館啦，就改咗佢哋個英雄個名，係啦，咁就取代咗。咁呢個博物館非常之大啦，咁佢坐落喺一個花園裏面嘅。咁呢個花園呢，就會混合咗一啲嘅伊斯蘭啊、印度啊同埋英式嘅建築特色。咁所以其實你一路行落去嘅時候呢，其實好靚咯，呢個花園。咁去嘅時候其實而家應該係12點零到11點零、12點零，咁叫做唔係好曬啦，其實都曬曬地嘅啦。咁就好彩頂帽遮住。咁就你會見到外圍啦，咁就可以望翻入去嗰個博物館咁樣咯。咁呢個博物館其實收藏通常都係雕塑品啊，一啲嘅精緻嘅畫啊，咁好多都係一啲石窟啊，或者係一石雕好有價值嗰啲喺裏面會見到咯。係啦，或者係啲恒河咧，印度啲河谷文明嘅陶器啊，印度教嗰啲咩神像石雕啊、裝飾藝術啊，裡面有少少嘅海洋歷史啦、歐洲繪畫等等嘅藝術品咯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係會有一個嘅花園仔咁樣種咗唔同嘅植物，咁就佢會有介紹嘅一啲蝴蝶嘅介紹。咁一路去咧就係要買飛嘅。係啦，咁就700蚊。咁就一路行嘅時候咧，都有唔同嘅雕像喺呢一度啦。咁就一路入咧，其實之後咧就再過安檢嘅，係啦。咁就會喺唔同角度去睇下呢個博物館，要實體先靚嘅嚇。咁啊一路行咧有啲樹蔭咯，你話好曬又唔係嘅，咁但係就多人啊。今日其實係啦，星期六。好，而家嚟咗呢個叫做咩西威爾士王子博物館，啱啱咧就俾咗700蚊啦。咁跟住咧就攞咗個 audio guide 個耳機，跟住咧而家要入館去睇下啦。咁咧手上就有啲堆嘢嘅，咁跟住 deposit 要成1000蚊啦。咁跟住700蚊就係個入場費啦。跟住就有個耳機去聽下嗰啲講解啦。咁就係咁啦，咁就睇下裡面有啲乜嘢。而家係1月25號星期六嘅正午12點幾啦，非常之熱，出邊差唔多成32度度啦，實在太熱啦。咁就嚟咗呢個博物館去參觀，順便避暑。咁
咁呢就非常之多人嘅，其實呢個博物館好多西方嘅遊客都會。咁而家呢個博物館嘅門口就係咁樣啦。咁呢，可以望到佢會介紹好多唔同嘅建築啊，佢嘅歷史啊、文化咁樣。咁所以就應該係非常之多嘢睇嘅。呢個就係正。咁佢每一個位咧都會有呢個嘅安檢，咁所以我都重重安檢先入咗嚟。咁跟住咧，佢每一度咧都係會有介紹啦，呢一個博物館嘅由來啦，點樣起啦。咁裏面咧有唔同嘅工藝品啦、雕像啦，咁佢會介紹。咁呢個博物館呢，有好多唔同嘅展館嘅，佢有2層咁樣啦，咁就可以逐層慢慢睇。咁我見到由於出邊太熱，所以呢好多人都會坐咗喺度呢去避暑。呢度有啲凳，係啦。咁呢個係1樓，咁呢度就係2樓。咁係得2層嘅啫，但係裡面應該係有唔同房咧，去展出唔同嘅嘢。1樓呢度咧，最主要係展出一啲嘅佛嘅雕像咯。咁佢個面積都大嘅，咁就都舒服，最緊要係音樂，冇乜太陽曬。咁呢個館呢，就展出緊一啲嘅畫作啦。咁呢個展館呢，就係睇一啲嘅油畫啦，或者佢哋有一啲嘅水彩畫咁樣都有展出嘅。呢度非常之涼快，因為好多把大風扇。咁就我會逗留喺呢個嘅博物館裏面，我諗都會一陣，因為出面真係好熱好熱。係啦，700蚊等於70蚊港幣到，值唔值得嚟呢？值嘅。當地人就會平好多，當地人可能係10蚊港幣，係啦，15蚊港幣咁就可以入到嚟。咁我哋就遊客啦，佢有遊客價。印度呢，佢會分嘅，遊客有遊客價啦，去啲景點。咁然之後呢，當地人有當地人嘅價格咁樣咯。咁頭先下邊嗰層呢，主要係一啲嘅佛像啦、雕像啦。咁呢一層呢，就有一啲嘅工藝品，同埋通常有一啲嘅畫作咁樣去遊。呢度係頂層啦，咁會展出一啲紡織啊，同埋一啲嘅衣服嘅展館嚟嘅。呢一層呢，出邊係冇冷氣啦，但係裏面呢就有啲風扇吹下嘅。咁呢度周不時都會有啲凳啦，俾一啲嘅遊客啦、我哋啦、參觀嘅人士咧去坐。因為你話大又唔係大啊，細又唔係細啊，咁但係有嘢睇咯。咁就呢一刻咧就有個嘅攝影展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頂層，咁望出去咧，其實就係個花園園林，係啦。咁啊出邊非常之曬，我都係匿喺博物館會好啲。
好靚啊！呢度，因為呢一個博物館係其中一個印度最大嘅博物館嚟嘅，咁所以呢，佢會展出一啲文物啊，或者係一啲嘅雕像啊、雕刻啊、畫啊咁樣，乜都有啲咁樣咯。你話係咪真係好豐富呢？又未必真係好豐富嘅，比起外國嗰啲博物館嚟講，但係都值得嚟睇下嘅，望一望咁樣咯。咁而家出邊呢，冇晒。咁呢個花園呢，就 OK 大嘅，咁中間會有一個嘅雕像設置咗喺中間。咁側邊呢，其實佢係一啲嘅植物花園啊，咁就會有啲牌話俾你聽呢棵係咩植物，嗰棵係咩植物咁樣。呢一條廊都幾好行，頭先啱啱冇咁晒嘅時候行過。係啦，咁就呢一個叫做西威爾士王子博物館。咁聽日佢會休館嘅，咁今日星期六呢就會開放，咁就入咗嚟參觀一下。咁呢，印度呢係產棉好多嘅，咁所以呢，佢嘅紡織呢都非常之出名啦。頭先一路行街嘅時候呢，見到好幾間喺印度好出名、好大嘅整印度衫嘅公司，咁所以呢，裡面呢都平嘅喎，其實都靚嘅喎。咁佢嘅質料呢，你問係咪好薄身呢？又唔係嘅，係比較厚身啲嘅，但係棉麻質咯，係啦。咁夏天着應該舒服嘅，咁而家真係好熱啊，係啦。咁你叫我呢一刻去着呢，我又未必會，因為真係好焗咯，有啲焗嘅。其實佢嗰啲質料係啦。咁呢一個展館就主要係一啲嘅紡織啊、衫啊之類嘅嘢。你睇下個個都喺度唞涼，因為出邊真係好熱。原來呢度有3層，上到嚟2樓最頂層呢，咁就會展出一啲嘅中國啦同埋日本嘅藝術品嘅。咁呢度望落去呢，就係咁大啦。其實成個展館一個橢圓形圍住行一圈，跟住就上去上一層，再行一圈，再上去上一層咁樣。呢度就係個頂。有一群嘅小學生過嚟參觀，有咩由老師帶隊，個食 Q 哥哥要好壓力。超可愛啊！佢哋咧會手拖手，男女女都會啊。咁咧就一路向前行，向前行。
啱啱出咗嚟呢個嘅博物館啦，咁喺呢個花園裏面呢，其實呢係有個小朋友博物館。咁喺右左手邊，咁有啲遊樂設施俾佢哋玩咧。其實，咁我見到呢前邊呢，好似有今日有啲活動啊，話免費啊，可以睇下嘅咁樣。咁呢由博物館行出嚟呢，就會見到一檔呢非常之熱鬧嘅，我諗係網紅店。或者係一個出名啲嘅小食亭，咁乜都有得食嘅。我見啲人食緊啲三文治啊、雪糕啊、嘢飲啊、餃子啊等等，咁我就唔敢試啦。我見呢檔都係好多人飲嘅，就係檸檬梳打，佢係呢新鮮整嘅。其實博物館行出去呢，今日有市集，咁就有啲人喺度作畫，你可以買啦。咁有啲人呢，就喺啲米度雕刻，你可以買啦。咁呢度側邊呢，就人山人海啊！今日星期六，乜都有。咁喺我左手邊呢一棟呢，係大學樓嚟嘅，以我所知，但係唔知係咪孟買大學？孟買大學應該喺地圖上應該喺前邊，呢一間可能係佢嘅 college 或者係另外嘅大學都未定，係真係有人作畫。今日咧應該呢度係有市集，好多人係啦，而家睇到啦，對面呢一棟咧就係圖書館嚟嘅。圖書館，唔知入唔入得去啊？今日好塞車，周圍都塞車。頭先有啲咧 hop on hop off bus 咧，咁就我見唔知點樣買飛啊，但係我中意行多啲。今日呢度有個 Art Festival，唔知咁熱鬧。佢咧逐個水果去雕刻嘅，好好嘅心機。不過咧我就唔敢食啦。咁呢一檔咧係傳統嘅 Pandi Puri 啊，咁咧係啲米啦，咁跟住有個窿咧係塞嗰啲嘅香料啊，嗰啲嘅什麼洋葱啊、加力落去嘅，咁跟住咧佢又有個汁嘅，咁啊淋落個窿窿裏面，咁就一個一個食，係啦。呢個係好好食嘅，但係我唔敢喺印度街邊食，但係呢個好吸引。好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咁啊，你問我嚟咗印度唔夠24小時，咁我覺得孟買呢邊係好安全，真係好安全。佢哋唔會係，你唔會覺得係好有人虎視眈眈望住你嗰啲財物啊。你唔會覺得係好唔自在，好正常嘅一個市集啦、社區啦咁樣，咁所以呢個城市，所以我覺得非常之舒服。對旅客友善嘅，我覺得。咁就算係身為一個女性啦，咁喺個街行呢，咁其實都唔會有啲什麼唔自在嘅感覺啦。好多間啊，呢一檔呢一啲嘅甘蔗汁鋪。咁我哋可以繼續行。孟買其實係俾英國統治過嘅，應該咁，所以呢，全部呢，我左手邊啦，喺個馬路對面全部都係英式建築嚟。
咁啊，你見到好多圓拱形嘅標誌性嘅門啊、窗啊咁樣咯。我哋又繼續行。嗱，Google 咧就話咧對面咧呢邊咧就應該係印度嘅孟買大學嚟嘅。咁我唔係好識過馬路咧，我就會跟住當地嘅印度人過，我會跟住呢個女士過馬路。咁啊，呢度完全冇交通燈，我想講係啦，冇交通燈嘅情況底下有啲論盡，咁所以我就會決定過馬路。咁我要過對面。好啦，佢要等嘅。所以咧，我就跟住佢一齊嘅。我好驚，走啊走啊走啊！好，左望望右望望咧，就去到呢度平安。咁咧，其實呢一邊咧，周圍都係影印鋪啊。點解咧？我懷疑係因為印度大學區附近。咁所以就轉咗入嚟呢啲細巷裏面睇呢。嗱，我哋對面呢就係渣打銀行嚟嘅。咁跟住一路行呢，我左手邊呢啲呢就應該係孟買大學嗰啲嘅building。咁行咗入嚟呢，其實舒服好多，遠離咗出邊嘅大馬路。咁我就會 explore 下呢個小社區。咁咧喺孟買大學隔離呢一棟呢，就係印度孟買嘅高等法院咯。佢寫住 High Court， 我估應該都係。咁我諗呢度係後門，係佢嘅後門。咁係一個又係好傳統英國嘅歷史遺留落嚟嘅建築物。我哋呢個孟買大學嘅校園範圍係好值得你行，好舒服啦。好安靜啦，好寧靜啦，同埋周圍都係啲學生啊，或者係一啲嘅賣嘢食嘅人啦，咁所以係好安全嘅呢個地方。隔離嘅小哥咧一路望住我，叫我買嘢，我唔買啊！而家咧就喺印度孟買大學嘅唔知咩門啊，我見佢有個牌喺度咧，咁就影一影。咁呢邊就係印度嘅孟買大學啦。咁對面都係嘅，其實對面呢，係啦，就呢位小哥啦，成日揾我，唔理佢。好，咁呢邊就係有個門口咧可以入去嘅，咁我就唔知入唔入得大學嘅門口先試下。咁對面呢個就係印度其中一個嘅中央銀行。好，咁而家呢，就由我嘅所在住嘅地方叫過拉巴區啦，咁嚟到呢個 Fort 區，咁就去咗第二個區啦，一路行。你話好遠又唔係。其實都唔係好遠，只不過係曬啫。咁啊，中途都好多嘅嘢可以俾你睇啊！呢個孟買嘅街頭，我嚟到呢個嘅 Flora Fountain 啦，中文可能佢哋叫做咩佛洛拉噴泉。咁點解咁出名呢？佢係建於1864年啦，由一個大師級。用咗4年去雕刻嘅，咁呢，就用咗唔知幾多萬嘅盧比呢去整嘅，咁就坐落咗喺個市中心嘅圓環呢度中間。咁其實佢側邊呢，全部都係雕刻住一啲嘅羅馬花神，係啦，佛洛拉其實係羅馬花神嘅名。咁就你會見到有啲周圍都係綠化地方，咁就
呢個噴泉呢，就會一年四季都出水，咁就啲人就會喺呢度側邊去影下相啊，可以喺圍欄呢邊就坐低唞下。咁我入咗嚟間 Starbucks， 咁咧出邊係30度。呢間 Starbucks 咧係拯救咗我喺條街度30度嘅氣温喺度周圍行，真係熱到冇人有。即係廁紙咧就唔係愛嚟抹手，廁紙係愛嚟抹汗嘅呢一度。咁所以咧呢間 Starbucks 我應該會坐多2個鐘頭，等出邊冇咁曬咧，我先至會再行出去印度門孟買門嗰邊。咁而家咧要行去印度門啦，咁呢度咧又有個安檢嘅，咁可能之前咧炸彈爆炸，咁所以咧呢度就開咗個安檢，你要過咗呢一度咧先至可以去印度門嗰度。好，呢度就係鼎鼎大名嘅孟買門，咁就所有嘅遊客都要嚟一趟。就係呢一度啦，佢而家好似裝修緊。呢度咧就係啲船咧會搭去象島嘅，咁我遲幾日咧就會過返嚟咧，就去搭呢啲咁嘅船啦、渡輪啦，去象島嗰邊。而家全部都係人，因為而家冇咁曬，所以個個都走過嚟睇下海鷗啦，望下船啦，咁啊睇下孟買門啦。咁喺印度門側邊呢一間酒店呢，就係全孟買最貴嘅酒店啦。咁印度門啦係建於20世紀初嘅拱門式紀念碑嚟嘅，咁佢為咗咧紀念第一位咧嚟印度嘅英國國王而起啦。咁其實當年咧1911年12月啦，英皇喬治5世同埋瑪麗皇后咧嚟到孟買嘅時候咧，呢道門係未建好嘅。其實咧係當時係以紙板結構嚟迎接佢哋嘅啫。咁到1914年嘅時候咧，有個設計師啦就結合咗一個印度嘅古吉拉特嘅建築元素啦，咁就設計咗呢個紀念門。咁呢個紀念門呢，就係大概高26米度。咁其實印度門呢，係位於呢個嘅海濱嘅一角啦，咁面對緊係阿拉伯海。咁呢間酒店點解咁出名呢？因為佢招待過好多貴賓啊，包括披頭四啦、甘迺迪啦，咁跟住挪威國王啦、英國有啲嘅公爵都住過㗎。咁啊，英國嘅菲利普親王啦、查理斯3世啦等等啊、克林頓啊咁樣。咁呢個呢，就俾大家睇下個 room tour 啦。終於翻到嚟我住嘅地方呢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啊一床啦，咁啊上下格床啦。咁就我而家係住緊女仔房。咁就一個房啦。咁啊前邊有個嘅洗手間啦。咁啊隔離呢一度呢，就係一個嘅小露台。咁就係咁啦。今朝個拉茶簡直好辛苦，而家個頭叫佢去廁所。咁跟住今日好似冇乜人，咁我就瞓2號床下格床。咁啊好彩喺淘寶度呢，就淘咗啲衣架啊咁樣呢，咁可以勾住我啲衫啦，咁啊可以吹下吹乾佢。咁就今晚呢，可能得上下格床有人瞓嘅啫。咁啊有啲人已經走咗啦。尋晚呢一度呢係夫人瞓嘅，咁啊加埋我5位啦。咁而家今晚應該係得2個嘅啫。咁有個廁所啦，咁啊露台呢封住咗嘅，咁就因為安全嘅問題啦。咁呢度就係夜晚我哋嘅露台行出去就係咁樣嘅。咁樓下呢，其實都係附近都係一啲嘅酒店啊 hotel 啦。一路行去呢個嘅海濱，其實5
分鐘嘅啫，我住呢度，咁叫做市中心嘅中心區啦。樓下轉個彎呢，其實轉左轉右已經係食肆同埋大馬路啦。咁我哋呢度啱啱係屈咗入嚟咯。咁朝頭早就會有好多嘅雀仔喺度叫醒你嘅呢邊。咁我要去一去廁所，真係個肚真係唔多妥。今朝嘅拉茶同埋呢個嘅美式咖啡，想去又去唔到廁所，有少少痛苦。好，再見。